而家身處於清水灣道嘅井欄樹嘅村口，今日會行經呢個衛信3段，落呢個夏威夷徑、夏威夷瀑布，再轉呢個連苑徑、連苑瀑布，再上返衛信徑，跟住行呢個做港板村嘅深圳龍山嘅好漢坡千級梯，上大上堂，跟住落返嚟呢個龍窩山，就出返去清水灣道，再去返井欄樹，跟住再出返呢個彩虹。今日嗰個行程就係咁樣啦。今日過一個隧道，過對面嘅清水灣道。跟住行唔止，行左邊。邊個啊？仲有其他啲有幾個咯，阿二拎嗰啲咯，阿 Amy 嗰啲去咯，即係佢班人全部都去晒大陸旅行2個禮拜。好，喺呢個路口轉入去呢個衛信徑第3段。有事啊！阿英返工，去睇。而家入去呢個井欄樹村，呢個新牌嚟嘅。呢個衛信徑第3段。早晨。呢條就係落去夏威夷瀑布啦。係啊，好，而家到咗呢個分岔路口啦，我哋離開呢個衛信徑第3段，我轉走呢個夏威夷徑去呢個夏威夷瀑布，轉左手邊走，左手邊。係，錯，上返嚟啊嘛。以前呢個牌咧，呢個牌喺地下嚇，而家拎翻出嚟，動翻好，插翻喺地下上邊。好，我繼續行呢個夏威夷徑。好，今日天氣都熱啊，而家成30度啊，熱晒。係咯，繼續行呢個夏威夷徑。今日雖然熱，但個景色非常之靚啊！啲高山又見到。繼續行，係啦，下邊就係呢個，好，行入呢個小夏威夷瀑布個小壩個頂望一望先，個壩頂呢個斷咗啦，嗱，呢個就係小夏威夷瀑布個頂啦，小夏威夷瀑布。好啊！一到呢個小夏威夷瀑布啦，我哋轉左手邊入去。以前好多樹好密嘅，而家同埋
啲樹斬開晒，比較容易入去啦。小夏威夷瀑布，小夏威夷瀑布，今日啲水啲量都幾多。好，睇完離開，繼續行程。好，走啦，繼續行小夏威夷徑。一過橋，過呢個將軍澳坑。攞塊餅送嚟，你有冇嚟啊？哦，過呢個將軍澳坑，過石橋。將軍澳坑，呢邊都係將軍澳坑。喺度行呢個小夏威夷徑。經過呢個左周邊有條山路啊，就上呢個山路就扮過呢個山頭，過去呢個井達蘭樹麗莎別墅，蓋上呢個鷓鴣山頂嘅。以前都行過啦，好密，應該少人行嘅。我繼續前面行呢個井蘭樹，嗱，繼續行呢個小夏威夷徑。好啊，前面入到嗰個分岔路口啦。我哋轉右手邊啦，我哋去呢個澳頭嗰邊，轉右手邊澳頭，去呢個蓮苑徑睇另外條瀑布。好，繼續行呢個蓮苑徑。嗱，前面就係呢個蓮苑瀑布啦。如果係2-3月睇有嗰個紫藤花睇嘅。前面到咗呢個蓮苑瀑布啦。嗱，蓮苑徑嘅蓮苑瀑布都唔夠大，之前水多咧仲犀利，嘭嘭聲。好，蓮苑瀑布啦，到咗蓮苑瀑布，啲水力都幾好，幾多。蓮苑瀑布，我喺個蓮苑瀑布休息一陣咧，就繼續行程，去行呢個蓮苑徑。呢條將軍澳坑嚟玩間咧，一路抄上去，就上翻小夏威夷徑瀑布嗰度嘅。將軍澳坑，好繼續上，一路上喺度行天梯。今日好多樓梯行啊！哇！呢段綠油有一片啊，
不過開陽位都好熱。好啦，前面翻出路口啦，我轉翻右手邊去惠信徑，左手邊去翻你將軍澳嘅。好，我哋去惠信徑，我哋唔去呢個將軍澳嗰邊。好，繼續上翻去呢個惠信徑第3段。我哋行右手邊惠信徑第3段啊，前面一條繩索咧，就以前行山路上呢個大唱托嘅。今日我哋行條千級梯。港版好漢坡啊！呢邊行，我繼續行呢個惠信徑第3段，呢條行車馬路嚟嘅。惠信徑標距柱 W029，好，我繼續向前行。呢個魚眼鏡位都係以前上大創托嘅路口嚟嘅，呢條路啊，都係上大創托嘅，要經過一個原居民嘅葬區。呢啲位，到咗個頂位啦，個頂後邊咧就係嗰條港版好漢坡啊，千級梯上呢個大上托嘅。咁我哋喺頂路唞唞先上山。好，喺呢個頂後唞一陣之後啦，好，正式上山，上呢個港版好漢坡，港版梧桐山好漢坡千級梯上去大上托。好啊，前面就大上托啦。好啦，可以進入呢個千級梯啦，港版好漢坡。呢個路呢段咧，樓梯係用呢個木樁包住嚟嘅，行晒一段咧，前面嗰段就係麻石嘅。好，繼續上行千級梯，一路咁上啊！好啊，行完呢個木嘅梯級、木嘅水泥梯級之後，行呢個石階梯級啦。正式係梧桐山港版嘅好漢坡啦。呢一路係咁上啊，要990級、999級啊！將軍澳、鴨仔山科技大學。好，潭山上緊好漢坡啊，慢慢行啊，啊，努力啊，慢慢嚟啊，努力緊啦。好，到街上呢個好漢坡，
青龍脊。上到呢個位有緩衝啦，我哋前面嘅陳文道回一回氣。上咗400幾啦，呢個陳文道唞下先，唞下之後繼續行埋嗰400幾。哦，唞一陣。好，去陳文道唞一陣，繼續行，行埋呢啲一半。好漢坡，港北好漢坡，上呢個大上殼。啊，上嚟少少高位，有啲風啊，舒服好多啦。度下面就將軍澳、鴨仔山、科技大學呢個鷓鴣，跟住呢邊尖峰山嗰邊，繼續上千級梯。唉，又曬又熱，都幾辛苦。哦，前面係啦，嗱，1003級啊，原來係103啊，唔係999啊。1003。好，行站完上山嗰段海岸坡，原來係1003級先真，唔係999。哦，繼續向前行，轉呢個山路去啲大上托。係啊，前面大上托嚟㗎啦。係啊，前面就係㗎啦。係啊，好，呢個陳文道停唞唞先，前面大上托嚟㗎啦。大上托山頂嘅標高處啦，399米。哦，離開呢大上托山頂標高處399米，繼續向前行落山，落山路啊，落山路鋪得好靚啊，嚟緊路。哦，落山啦，上完條好金嘅1003定1007級啊，唔知啦，佢自蒙咗。咁啊，樓梯上到大上托頂，梯級啦，落山，樹蔭遮住個山就飛鵝山。好，穿過呢棵冧樹之後咧，就過翻嚟，繼續梯級向下落。嗱，以前咧呢條梯級未好之前咧，左手邊有條斜水坡維修嘅路啊，就行嗰條嘅，而家行呢條靚路啦。嗱，呢條路未起好，呢條靚路梯級未起好之前就行呢個左手邊呢條斜水坡嘅維修路。啊，呢度有咁多樹啊，呢條就欄杆位嘅。好，繼續行呢條靚路落山。好啊，落山呢段咧就舒服啦，有樹蔭，咁
同埋落山就舒服好多。頭頭上山段咧冇樹蔭，開陽位又熱又曬，非常辛苦。呢段同呢段啊天淵之別。好，又見左手邊條舊路，落山舊路。好，繼續行我哋新路。有一棵冧樹要出翻去，又要出翻去行翻條舊路穿過去，穿翻條行呢條舊路出翻去。好，繞過去棵冧樹，行翻條舊路，進入翻呢條新路。好，呢段走石街路。好，有一棵冧樹，呢個簡單好多啦，一攬過就得啦。呢段新舊路都好明顯出嚟。左邊呢個分岔路口咧，你嗰度可以見到有啲絲帶嘅成日一路咧。嗱，呢個穿過呢個有個欄嘅，就去呢邊咧，就去呢個炭山路龍窩山嘅。跟住我哋行左手邊，繼續落山，跟住上翻呢個赤水坡，就去呢個而家去呢個龍窩山，我哋唔會炭山嗰邊。下邊有安達臣村有公屋，有私樓。行呢條呢入去。我哋行呢條引水道啱啦。呢條右手邊入去。去到呢個位咧，我哋行右手邊嗰個引水道路，左手前邊嗰就係飛鵝山啦。左手邊條落去就係安達臣村，我哋行右手邊條引水道。好，呢條沿途行條引水道路。即係話以前都一路。去到呢個分岔口，我哋轉右手邊上山啦。我條舊標喺度條標山磚條標都喺度。一上去另一個引水道。上面一個另外一個引水道，再上一段。係好斜㗎。跟住轉咗右手邊再上。係啊。好，攬過呢個欄杆，再上另一個山坡仔。好，再上第二個山坡。開陽位，飛鵝山，鷓鴣山，後面呢個大象托。繼續沿呢個引水道向前面走，多人唔好行，都幾少少密密地，但 OK 嘅。
穿過呢個鐵絲網。好，繼續行呢個樹蔭下邊嘅山徑，過去呢個龍窩山。呢條龍窩山都有少少密啊，OK 嘅。好，呢條岔路我哋轉呢個右手邊。我條標都喺度啊，舊標都喺度啊，攞緊條舊標出嚟。好，繼續行。好，穿過呢個竹林，過呢個竹林。好，呢條岔路我轉右手邊，繼續落山，繼續落山。呢條幾直啊！前面就電塔啦。電塔。電塔去咗電塔位啊！電塔位。好，繼續穿過啲電塔。下邊係安達臣路幾份，去到先掹。好，繼續落山。今日秋天到啦，啲豬頭芒好犀利啊！豬頭芒，嗰度成身係，然之後有排蚊。好啊，到配水庫啦，沿住鐵絲網行啦，配水庫呢度，配水庫，沿住黐住鐵絲網過，有條路嘅，沿住鐵絲網過得啦。喺邊度打？貼住呢個鐵絲網，配水庫鐵絲網向前行。貼住鐵絲網行。冧樹啊，又要捐啊！哇，經過嗰個發電站嗰個鐵絲網啦，好，繼續行前面。好，繼續跟住啲電塔個欄閘旁邊嗰條路。繼續落去，呢個電塔嚟嘅，繼續。經過呢個電塔嘅大門口，我哋行呢個分岔路口，我哋行右手邊，落翻山，就差唔多出翻呢個清水灣道啦。分岔路我哋轉左手邊出翻去清水灣路，好清楚啲啦。OK，好。好，繼續沿呢個綠色欄杆樓梯落去，唔見咗啊！唔見咗啊！好啊，出翻呢個清水灣道啦，係啦，出翻清水灣道啦，下一格啦，行右手邊，巴士站行右邊，右手邊。
啦，出翻嚟嘅清水灣道啦，前面就係巴士站啦。前面就係巴士站啦，搭翻巴士，後邊又出翻呢個彩虹，有車喎。